就唔係話去請阿星爺。啊，梗係冇，點會請佢拍戲？邊個人請得喐嘅啫？300萬同埋，真係好話冇聽，剩翻眼唔夠啦。你上次拍嗰個少林足球啦，你係咁又話俾300萬佢，叫佢拍少少客串，有冇呢件事啊？冇㗎嘛？梗係冇啦！我係嗰套戲真實嘅情況就係嗰套戲咧遇人不淑，原來咧就冇錢拍嘅，咁啊拍到一半咧就話啊冇錢出糧要停，就話哎呀啲錢未到，就我拎咗200萬出嚟。哦，你自己同意就要找數俾人，如果唔係咧就埋咗未啦。跟住就話轉頭有㗎啦，咁叫梗係冇啦。咁就一件咁嘅事咯。哦，即係嗰200萬你自己同意包出嚟就完成咗部戲。係啊，就唔係話去請阿星爺。啊，梗係冇，點會請佢拍戲？邊個人請得喐嘅啫？佢冇人請得喐佢。300萬同埋真係好話唔好聽，剩翻眼唔夠啦，梗唔。佢都唔會睇啦，望都唔會望啦呢啲。咁你對於即係譬如星爺而家最近都已經好似完全係退居幕後，好搞其他嘢，譬如搞下網上啊或者都完全拍戲咧，你會唔會覺得好可惜咧？佢已經好耐冇拍戲咯喎。我知佢會仲會拍嘅，仲會即係仲會導演啊咁樣嘅，都會。我覺得一定有，仲應該唔會好耐添，因為佢都身痕嘅。即係總之仲有嗰啲血裏面流住嗰啲電影啊！冇辦法㗎。